而家同大家介紹咧，高爾夫御苑咧有一個嘅獨立屋大單位喎。咁呢個大單位咧就東南景獨立泳池，咁啊就非常之正嘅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呢條片中唔中意啦？呢條路落地庫，有個洗手間，落條梯。咁咧呢個地庫咧就落到車庫，車庫咧可以泊到2部車嘅喎。咁啊，位咧就去車庫，撳掣開門，咁咧就呢度泊到2部車。嗱，見到呢度係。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，有興趣查詢嘅可以聯絡我，多謝晒。